What are the characteristics of Yongchun White Crane Boxing? 東池永昌爆拳嘅重批咧，就佢個宗旨咧就以形入拳，從形取義，飄逸瀟灑，機動靈活。從形取義呢個係好緊要嘅，你唔能夠爆拳打到好似虎形，打到好似鷹，就唔係佢嗰個原意啦。因為學有學嘅動作，學嘅行動單腳，所以我哋咧中州傳統咧另外一個叫法，我哋叫獨腳學，標榜獨腳就動定都有單腳，虛實嘅轉換，定就意動作定，又喺學中度去求嘅，三戰去求嘅，定一剎那間嘅爆發。所以六地生根就係發勁嘅一剎那間，十指走地發勁，借地力，力由地起啊嘛。永昌六拳咧嘅要求咧，發完勁之後咧，就變咗虛實又分清啦，單重要分得好分明啦。動咧就走步，走虛實步，走進退步，打啲套路玩起上嚟咧，有個輕靈飄忽。當兩個人對抗嘅時候咧，由動咧飄忽咧，走尋個戰機，走尋時同埋機勢，即係有定有動配合嘅，唔能夠死固固企喺度嘅。我呢個學拳唔會有呢啲嘢嘅。Which are the most important forms in White Crane Boxing? 最初單式幾個單式咧，就最注重嘅功力訓練同深化訓練。所謂招式動作就少咗，簡單啲，直接啲。再經過一兩代之後咧，就慢慢咧將幾個動作都系統化，就拼埋一套，就我哋依家叫三節。咁跟住咧，為咗發展嘅需要啦，多元化咗。喺依家傳承到嗰300幾年咧，每一個系統都有佢自己獨立嘅套路，但係80%-90%嘅唔同體系咧，學拳咧都有一套三節。當然深圳咧，每一個嘅師承咧嘅要求練法咧都唔同。其實每一種功夫咧，佢都有基本嘅練功方法嘅。冇呢個練功方法咧，你就好難表達到你所要嘅目的嘅手法嘅動作招式。照我所知咧，喺福建拳嚟講咧，七大門派都有三戰嘅。你就算廣東南同龍，佢都三步戰噶。大家個字咧。一個射箭嘅箭，咁福建深戰多數寫戰爭嘅戰，大家嘅目的嘅意思都一樣。就算紅拳都有三戰。How many forms are necessary to master the style? 第一，三戰一定要了解練得好，以後學嘅嘢都係喺度演化，喺度出嚟嘅。其實入邊咧就身體來自練功方法嘅要求。動作咧就最平常嘅跳動，咁至於其他嗰啲功夫嘅動作咧，就每一個人都可以學啲，未必一樣嘅。我嘅主張就係精就好過多。我哋鄉下有句話咧，拳要好咧，三戰土，學拳三戰起，一套三戰練到死。最基本嘅功力訓練一個組合。三戰咧最緊要就係練吞吐浮沉，走出去咧身就向後。即係有個張力，前後嘅張力。手一入咧，身就向前，手後身前，就唔係淨係掹呢啲落嚟咧。手入呢個身就對咁有個對拉力，唔能夠咧就咁拉，一落嚟就沉，手浮身就沉，成係個對拉。你有個對拉力咧，你先練咗嗰個鬆緊。浮沉吞吐嘅力，一吞一吐，一浮一沉，4個 kick 吞吐浮沉一下做晒，即係唔會吐吞浮沉唔會嘅，一做咧就做晒嘅，用身體做，身體帶手，手帶身體，形成一個體。三戰有啲人嚟講心正、頭正、身正、步正，咁至於詳細點樣講咧？個人嘅解釋。咁我哋咧就似於南同講多啲。咁海陸豐嗰啲功夫都好多數係喺福建嗰邊傳過嚟，搞步推、生步推，差唔多大家都咁嘅意思咯。